我想問有啲30至60歲嘅中意翡翠嘅街坊，只要你哋幫我點上一個小心心，我就能夠可以幫你揾到可以帶足一世嘅翡翠手鐲。但你睇我手頭上呢手飄綠花翡翠手鐲，鐘腦水竹飄花分布錯落有致，本意水墨雲染，佩戴收藏都係2相宜。嗱，我哋依家攞一條水虎出嚟，見下幾個效果係點嘅。佢嘅成條手鐲咧，依家過完紗之後咧，你睇起身啲泡水已經出晒嚟啦。我哋只需要拋光，將啲亮光乾拋出嚟，成條手鐲就 OK 啦。搞掂，就你整埋個內圈 ，OK 嘅啦。搞掂。嗱，我哋依家攞去嗰邊睇下成品效果咁咩點樣啦。嗱，依家條成品就已經起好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哇，係啦，起完貨出嚟幾靚麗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嗱，佢成條手鐲咧睇起身咧係帶有少少嘅熒光緊嘅，但係就肯定係完全冇化晒嘅。你睇啲綠色飄得好光猛嘅，呢啲好自然，俾人睇起身有一種好靈動嘅感覺。嗱，各位街坊，如果你哋中意呢款飄綠花嘅翡翠手鐲咧，同老虎單花聲，我要一隻啊，到時過嚟，我同大家講嘛。